你兩個嘢爽手啲啦。唔好搞搞震啊！喂喂，踩油啦，踩到盡啦。咁我哋喺邊啊？揾個靜啲嘅地方燒咗佢。哇，咁快嘅？你整住條絲先啊！哇，好硬啊！喂，弊啦，外父有 block 啊！冇乜火啦，柴油衝過去，柴油衝過去。阿 Sir 啊，有架車來勢洶洶喎，死人都唔好俾佢過啊 ！Yes Sir，停車！停車！外父咁點啊？衝過去！停車啊！英女王萬歲！行開啦！我哋真係唔停得車㗎。咩話？你知唔知你對住個香港皇家警察講嘢啊？外父啊，點啊？衝開！哎呀！你做咩唔衝啊？外父，唔係我唔想衝啊，唔係你。咁又難為你啲。乜你好中意開車咩？開啦！你開車我就開槍，開啦嘛。喂，阿 Sir， 你聽我講啦。我唔得人聽，又唔係事必要你講。你講嘅嘢，第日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我而家告你危險駕駛、拒捕、蓄意謀殺、威嚇警務人員、擾亂公安，諸如此類。裏邊真係乜嘢？開俾阿 Sir 睇下。唔開得㗎。你而家當我係白痴冇腦嘅咩 ？OK，唔使勞煩你啦。30482040，開咗車尾箱佢。Yes Sir。哇！你陣啊，子彈都冇俾佢出嚟啊！喂，行開啊！咩行開啊？俾啲僵屍走啦，中午就死緊㗎啦！我痛苦都頂晒啦！行開啲，行開啲，行埋，外父啊，咁多人湧上嚟點算啊？掃晒啲人群啊！喂，頂實啦！頂實啦！咩事啊？咩事？入邊嗰兩隻係僵屍嚟㗎！快啲掃晒啲人群啦！哎呦，唔好亂嚟啊！哎呀，阿 Sir， 我唔會亂嚟嘅。哎呦啊，我兩腿右。外父，而家點辦啊？你行開。咩？喂，你想點啊？影翻張相留念先。哎呀，死啦！你先死緊啊！冇得救啦！快啲揾人救我啊！係啊！槍都搞佢哋唔掂啊！勁過嚟！係我抽血啦！喂，你快啲過去箍住佢啦！我係啊，
追啊！先生啊，先生，你而家係一項新聞報告，有一名懷疑係僵屍嘅物體喂，出現喺細細啲嘅電視機啊！周圍堆紮市民，情況非常混亂。新聞報告話發現兩隻僵屍喎。僵屍係咪電影廣告雜誌啊？哇！發現兩隻大 OK 仔喎，一啲都唔好玩嘅。唔好喊啦，如果唔係俾爸爸聽到噶啦。OK 仔，我同你入房玩啦。哎呀，我都唔睇啦。我都係翻過去睇下啲細路啦。叫阿英幫你睇咪得咯，捉埋部棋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翻過嚟同你捉過啊。